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約翰一書第1章第8節到收尾，聖經話：我們若說自己無罪，便是自欺，真理不在我們心裏了。我們若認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實的，是公義的，必要赦免我們的罪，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。我們若說自己沒有犯過罪，便是以神為說謊的，他的道也不在我們心裏了。如果我哋話自己冇罪，我哋就係自己欺騙自己，真理就唔喺佢嘅心中。神話我哋若果認自己嘅罪，神係信實嘅同埋公義，佢必要赦免我哋嘅罪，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。神有一個赦罪嘅恩典，呢個係好特別嘅。正如詩篇130篇所講：主耶和華，你若究察罪孽，乜誰能夠站立得穩呢？但係在你有赦罪嘅恩典，要叫人敬畏你。如果神冇赦罪嘅恩典，朋友，我哋老早滅亡啦，仲等到今日咩？單單講呢個講道嘅人，如果神唔係有赦罪嘅恩典，我今日真係冇辦法喺你嘅面前將耶穌介紹俾過你。我都老早滅亡，我都唔知去咗邊處。想以往犯嘅罪頂撞神，當我哋犯第一個罪嘅時候，我已經應該滅亡，因為罪嘅工價乃係死。但係神寬容忍耐，神赦免我嘅罪，神俾我仲有希望，神仲留翻呢個咁嘅人嘅生命，俾佢有機會信到耶穌，又留翻佢嘅生命有機會嚟到見證耶穌。所以我感謝我嘅神，佢有赦免嘅恩典。神係公義嘅神，但係神又係慈愛嘅神，因為佢有慈愛，所以佢有赦免。但係神唔係隨便咁赦免，神赦免呢係有根據。神赦免人嘅罪係有根據，最大嘅根據係咩？就係話人嘅罪必須要受咗刑罰，人嘅罪必須要還清，人嘅罪必須要受咗報應，咁樣人嘅罪然後先係得着赦免。嗰個犯人犯咗死罪，佢嘅罪案要了結呢？除非佢死咗，死咗就了結啦，幾大嘅罪都了結，唔再存案，連案底都冇埋。但係我哋犯嘅罪，如果要我哋付出死嘅代價，我哋就係滅亡。但係神又要赦免我哋嘅罪，所以呢，神就為我哋預備一個方法，亦係神赦罪嘅根據。神根據乜嘢嚟到赦免我哋嘅罪？係根據佢獨生嘅仔耶穌在十字架上流血贖罪呢個功勞。根據呢樣，耶穌一日唔死唔流血，唔替我哋咁樣死而復活，我哋嘅罪一日冇辦法塗抹。神想塗抹都冇辦法，因為佢冇根據。神不能隨便赦免人，除去人嘅罪，咁就唔公義。神必須要佢公義滿足，然後赦罪嘅恩典就臨到。神嘅公義就係點？犯罪必定死，罪的工價乃是死，係不能改變嘅。咁佢將佢嘅仔耶穌嚟替咗我哋死，咁即係話公義嘅要求對罪嘅要求滿足啦。因為耶穌冇罪，替咗我哋死。我睇你死唔得㗎噃，因為我有罪，我應該死，我自己搞唔掂，我冇辦法替得你。耶穌就唔同，因為耶穌冇罪，同時佢係神嘅仔，有大能，一個人可以替無數嘅人。佢冇罪，聖潔，佢直情係神嚟，咁嚟替罪人死啊！呢個根據
根據耶穌在十字架上為我哋咁樣流血贖罪而死呢，咁呢神赦罪就有咗根據啦。嗱，點解我要赦免某某人嘅罪呢？因為神嘅仔耶穌冇罪擔當佢嘅罪啦。呢個人定咗死罪啦，要槍決啦。有一個人替佢死咗，所以嗰個人就得到赦免啦。咁有根據啊嘛，有代替啊嘛。耶穌就係咁。神點解赦免我哋今日嘅罪呢？就係因為耶穌替我哋死咗，流咗寶血，贖咗我哋嘅罪。咁有根據啦。咁呢個係講到主耶穌嗰方面。講到我哋嗰方面，就係我哋必須承認自己嘅罪。我嘅意思唔係話我哋要喺神嘅面前將我哋所有嘅罪樣樣都認晒，實在唔可能，因為好多嘢我哋唔記得嘅，我哋又冇辦法認得晒。但係只限到我哋喺神嘅面前有一個承認自己有罪嗰個心。聖經俾我哋睇到好多人悔改都冇逐樣罪認晒噶噃，但係只得限到佢哋一定話佢承認自己係一個罪人。我哋今日呢話呢，我哋必須在神嘅面前要謙卑悔改，承認我係一個罪人。咁呢，呢啲係消極嘅，積極呢，接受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替死嘅功勞，代我哋死嘅贖罪嘅嗰個功勞。咁呢一個赦免就臨到我哋身上。神就有根據呢嚟到赦免我哋嘅罪。如果我哋冇悔改，冇接受耶穌做救主呢，我哋就冇辦法接受到嗰個赦罪嘅恩典。雖然神赦啫嘛，如果我哋冇接受，我哋都得唔到。雖然呢皇帝大赦某某人，但係佢唔肯接受呢，佢一樣冇辦法得着赦免噃。所以呢係兩方面。第一方面，耶穌做咗嗰個贖罪嘅根源先，呢個最緊要。然後呢，我哋呢啲罪人呢悔改嚟到接受耶穌做救主，接受嗰一個赦罪嘅根源。神就根據耶穌基督在十字架上流血贖罪呢個大功勞，呢個代替嘅事實呢，赦免我哋嘅罪。所以我哋今日有罪嘅人，我哋唔係絕望。點樣係絕望？你拒絕耶穌就絕望。但係如果你唔拒絕耶穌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幾大嘅罪都唔絕望，你幾污穢嘅罪都唔絕望。但係如果你拒絕耶穌，你就真係一個真真實實絕望嘅人，你冇盼望。神應承，如果有人認自己嘅罪，神係信實嘅，佢必定唔會講大話。神亦係公義嘅，佢要赦免我哋嘅罪，洗乾淨我哋一切嘅不義。呢啲係神所應承。既然神有咁大嘅應許，咁有福嘅應許，神咪要我哋做乜嘢？如果叫我哋出錢，我哋話我窮，我冇辦法出，我想赦免都冇辦法得着，因為我冇辦法付出嗰個代價。如果人要罪得赦免，一定要高深嘅學問，我冇辦法讀，我蠢到不得了，好似隻豬咁，我有乜辦法能夠得赦免？神唔係要求呢啲，神都唔係要求呢一啲人得赦免嘅人一定要呢160磅健康嘅人，神都冇要求呢啲。我瘦猛猛咁，我永遠唔能夠得着赦免。唔係，神所要求嘅個個都做得到，就係一個謙卑悔改嘅心，肯有心離開罪，咁然後呢就相信或者話接納神嘅兒子耶穌做你嘅救主，相信佢降生係為你，相信佢嚟到世界做人，相信佢為你嘅罪釘喺十字架上死咗，第3日翻生，現今在天父嘅右邊做我哋嘅救主。你接受佢，你呼求佢，咁樣你嘅罪必定赦免。一個咁樣相信主耶穌嘅人，
耶穌必定進入佢嘅心中，赦免佢嘅罪，俾佢喜樂平安。一個罪得赦免嘅人，必定喜樂平安。呢個係好特別、好特別嘅。呢種嘅喜樂同埋平安呢，我要話呢，遠勝過執到金。我點知呢？我經歷過主赦免咗我個罪嗰種嘅快樂法，唔係我哋嘅口舌筆墨所能形容，係經歷過人然後懂得。我哋感謝佢，佢咁大嘅恩典就係赦罪嘅恩典，臨到我哋呢啲犯罪嘅人。我哋今日仲敢講到話拒絕，我哋只有話主啊，我哋不配，我哋要接納。所以嗰啲拒絕神赦罪恩典嘅人，呢啲係該死嘅人，呢啲真係絕望冇盼望。所以朋友，當你對住一個咁大赦罪嘅恩典喺你嘅面前，同時呢個係恩典，唔需要你付出咩代價，亦唔係你應該得嘅。神今日憐憫你，俾你一個赦罪嘅恩典，藉着信靠主耶穌，你點能夠拒絕？如果你拒絕，你就拒絕生命；如果你拒絕，你就拒絕永生。你拒絕就拒絕赦免，你就自己擔你嘅罪，將要哀哭切齒，喺地獄裏邊永遠受痛苦。但係如果你今日悔改接納耶穌做救主，赦免嘅恩典就臨到你，馬上臨到你，使你成為一個喜樂平安嘅人。我們也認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實的，是公義的，必要赦免我們的罪，洗淨我們一切的敗意。我們也認自己的罪，神是信實的，是公義的，必要赦免我們的罪，洗淨我們一切的敗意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